我手上咧拎咗一支酒喎，佢既係一間選控商，同樣地咧，好似佢嘅名咁樣 ，Scotch Whisky Maker。Selector 我哋見好多啦，係咪？咁我哋之前過百條視頻，我哋都係 Selector，好特別喎。有咩特別啊？佢既唔係酒廠，但係咧佢又會去調配某啲嘅威士忌，而且呢一間公司咧好正，佢做咗一啲嘢係動到人哋蛋糕啊！佢就覺得咧調配威士忌呢樣嘢咧係啱嘅，因為我哋飲威士忌唔係飲品牌，唔係飲酒廠，我哋飲嘅乜嘢？飲嘅風味。風味呢件事應該係可以被調配、被建立、被製造嘅。現時如果講到 blend whisky 啦、blend malt whisky 啦，好多時係由大品牌去驅動嘅。邊個同你講呢啲嘢一定要最大嘅公司先做得先？我哋都做得，而且我唔單止做，我要將個配方寫埋出嚟，等你上網可以 search。咁呢間公司做完之後，結果咧好多集團咧就出嚟 objection 啦。你咁樣教識晒成班愛好者，一飲落去呢陣味，原來經過呢個比例，再加呢個比例嘅地區嘅酒廠呢種乜咁樣出嚟，你又仲使玩咁樣係嘛 ？Compass Box 係啦，咁我今日咧帶嚟呢支酒咧好得意嘅，叫 Duality Blend Malt Whisky 嚟嘅，呢支好貴喎，成3000銀。用咗一間叫做英國嘅酒廠啦，叫 Bimber， 加一間 Ardbeg， 將兩桶酒撈埋去做，咁喺英國裝樽嘅一支酒啦。Dual 啊，二嘅意思啊嘛，二次元啊，一間好新嘅酒廠啦，再加一間好舊嘅酒廠啦，究竟可以有啲咩 magic power 咧？嗱，我依家飲一飲先啊。首先講呢支酒 Outone 咧有成1050支嘅，佢係用咗 Recharted Bourbon Barrels 重新去烤灼過嘅波本桶，同埋用咗個 PX 嘅 process， 咁寫啊就一定唔係得兩桶酒嘅，一 barrel 喺後邊係有個 S 嘅。Ardbeg 嘅味好重啊！我哋要摒棄咗，我哋要擺低佢哋背後應該有嘅背景。佢係 Ardbeg，佢係 Bimber，唔係，我哋唔好諗呢件事。依家回歸到風味 ，taste 佢，睇下有冇 spirit 喺入邊先，有冇靈魂喺入邊喎？我哋試下先啊！哇，好複雜啊嘅，有果啦，之後有高級臭啦，有泥煤啦，有石屎路啦，少少炮灰，但唔知點解佢帶有少少水感，又唔可以話佢唔平和，只可以講佢哋係好似打交咁咯，你明唔明啊？青明和、泥煤、青檸、瀝青、少少碘酒、煙燻，最諗咩係水感？佢哋唔係互補嘅，應該叫互相推啊！即係你推我，我推你嘅，成件事唔 mix。我唔明點解要咁做啊！而且呢支酒成3000銀，飲唔係太明，唔好意思，我個人己見，我個人認為係浪費咗兩桶酒，擺埋一齊咧就一定唔值3000。究竟調和係咪一定冇好嘢咧？上次有講過啦，老嘅調和都有好多好正嘅嘢，但係調和需要嘅係咩？係功力。羅盤針究竟有冇功力咧？我唔會用一款酒去否定佢嘅功力，睇下下次可唔可以揾到一啲好飲嘅，再同你推薦。下次有咩好酒，再同你分享。拜拜。